你知道嗎？一隻健康嘅大狗咧，可能就係因為食飽去跑一跑咧，就可能會面臨一個死亡嘅威脅啦。咁呢一個疾病咧就叫做胃扭轉，咁啊平時聽嘅 GDD 啦。咁咩係胃扭轉咧？就係個胃咧就好似脹到一個波咁樣啦，然之後佢真係扭轉咗啦，咁啊切斷咗好多嘅血道啦，咁係一個非常之急切性嘅狀況嚟噶。佢哋會感覺到嗰個胃好脹硬啦，然之後可能會有嘔啦，會有流口水，可能佢哋會覺得好焦躁。最好咧，其實就喺佢哋食完飯之後2個鐘先至同佢哋運動。咁但係其實邊有咁多時間去做呢一樣嘢咧？餵完佢哋之後咧，自己都未食嘢，然之後就要趕住出門口啦。咁我會去點樣處理呢一個嘅狀況咧？咁啊，識 Happy 豬嘅都會知道，其實佢好中意去街啦。佢一見到我拎條繩咧，就會好興奮噶啦。咁佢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就大約用10分鐘嘅時間去洗碗啦、搞衛生啦，然之後咧我就會慢條斯理咁樣去同佢出門口。咁啊要去慢慢行啦，咁啊記得真係一定要慢慢行啦，以散步嘅形式啦，咁啊唔好俾佢跑啦。咁當佢去完 Vivi 啊、Poo 之後咧，平時好懶嘅佢咧就好想快啲上凳嗰度休息。咁呢一個早上嘅 walk 咧，我就會順應佢嘅，因為佢真係啱啱食完嘢冇耐，我哋就會同佢落街。咁平時咧下晝咧佢同埋夜晚咧都會再落一轉嘅，咁所以咧喺夜晚同埋晚上嘅嗰轉放狗咧，我先至會俾佢去跑啦，瘋狂咁樣去跑放電啦。所以呢一個等10分鐘先俾佢落街，同埋要佢慢慢行，就係我去保護佢嘅方式啦。咁你哋放狗嘅 schedule 又係點嘅呢？留言話俾我聽啊！